祝福這土地。最讓到我哋咧都係平等咧去愛咧，知道每個人，甚至係晚佔中，甚至係警察，甚至係在上面嘅所有嘅跟住入邊所有嘅人，我哋咧都將所有人咧去教上面，因為每一個都係神所愛，最讓到我哋眼界咧要放得更遠，讓到我哋心咧要打得更開咧去愛咧每一個地方啦，將我哋所有我哋嘅觀點啦，我哋嘅立場咧，我哋交翻俾你，最讓得神你喺我哋心入邊嗰個地位或者嗰個嘅光明大過我哋自己，所以最保守你嘅愛。We are your sons and daughters of peace, no anger. Amen.同埋睇多啲新聞又知道要搞政改，跟住去到7月2號嘅時候就覺得唔得啦，跟住就做咗之後就去到8月嗰陣時咧就去，因為我見到有搞咗個大專政改班主席，就非學年嘅學生，跟住我就去咗幫手，跟住去咗港專一間學校嗰度幫手派傳單啊，然之後開始識啊，跟住就佢哋又話其實你可以負責搞學校嘅關注組，跟住就去咗搞學校關注組，跟住亦都去開會嘅時候都有同佢傾，咁就幫佢哋啲做員工喺學校嗰度搞街站。賜這地平安，厚賜下你恩，但願你引導前行。